坐紅車咧都唔係，你坐佢，我想坐出邊。係好過我而家坐咯。之前即係對上一次凍嘅時候坐係感覺係好過而家坐咯，起碼我唔會熱先啦。呢個留意監控站知嘅，使省會搬機嘅，如果搞掂你就翻線得㗎啦。即係除衫呢兩個字咧，唔係一個好聽嘅。成個都唔知嘅。啱啱先裝上去就咁快壞，唔係啊嘛？喂，線水科技係咁噶啦。佢係攞啲舊嘅芒去黐上去啊，定係新買嘅咧？線水科技係。如果新買嘅話，真係幾離譜咯。可能要同供應商退貨咯，不過退唔退到佢唔知啦。係咯。如果供應商問題啊。如果咧你投訴成哥呢個嘢壞咗，成哥你一定會答你話，行都咪得咯，呢個熒幕仔啫，唔使整嘅。如果純粹啲字斜咗，但係冇重疊嘅話咧，都個問題唔大，但係重疊咗啲字。可以搭佢入去啊？得。啊，即係如果咁樣純粹斜咗少少咧，都唔係大嘅問題。3號線天海洋公園、深水灣同淺水灣前往淺水灣，就之前淺水灣有法拉利嘅鋪頭。頂住咗架車。暫停運作歡迎乘坐觀光航班 CH35，經海洋公園、深水灣和淺水灣前往市區，祝您旅途愉快。We will be approaching our destination. 我們即將抵達珠東站。哇！開呢個半截窗先，因為我都話好焗啊。哎呀！都係喎，咁以前啲熱狗咧。咁如果我開完呢個之後咧，再開呢個嘅話，咁佢又會合翻埋。如果以前啲熱狗我唔記得啦，我坐過熱狗嘅，細個嗰陣。但係我唔記得啲窗。你係坐單寧士嗰啲熱狗定係富豪熱狗？我諗兩個都有坐過啩，我坐過咁多次啦。我都話啦，住嗰度以前住嗰度冇乜熱狗嘅。我自己就比較中意富豪啲熱狗咯。或者可能利蘭咧，因為利蘭同富豪嗰啲我點識分啫？嗰陣喎，利蘭佢個樣一樣係個碌唔同啫嘛，同埋後邊多兩盞燈咯。利蘭同富豪比，我覺得都係富豪啲咯。一樣樣喎，其實只不過碌同埋啲聲可能啲唔同。即係如果假設我開呢個啦，跟住我呢個再打開佢，我咪又冚翻埋咯。即係都係可以淨係可以開半截啫。唔係，即係我講過咧，如果佢係向上拉咧，咁樣拉翻落嚟咧，咁樣我覺得好啲個設計，咁咪兩邊都可以開晒咯。都講翻。咁又唔使驚啲雨水會積喺呢度，佢應該要咁樣咯。平時冇巴士行呢條路喎，軍營嚟嘅呢個解放軍營就係點解可以俾雙層巴士行呢度嘅？佢但係咁咪可以夾到少少入面咯，佢又會批准行呢條路嘅啫，但係個圍牆太高啦，就夾到少少。講過咧，如果咧你去新加坡咧，一定要坐下當地嘅三門 MMC 咯。嚇？係啊，你唔知新加坡有啲三門 MMC 嘅咩？即係類似以前沙門熱狗咧，
選心中有你嘅私人財物，會緊記係落車時攜帶你嘅隨身物品。Please keep all your personal belongings with you at all times and take all your personal belongings with you where accessible. 请小心通管私人财物，并谨记于下车时携带您的随身物品。我完全唔知佢會行咩地方㗎。係啊，我根本冇認真咁睇過佢會經邊度。印尼國家銀行，咁嗰啲印尼人咪會喺度開戶口嘅。以前啊，629幾多啊？以前呢度係629嘅位嚟㗎嘛，好似係。咪係啊，直情係嘅，睇過㗎啦已經。係咯，成個位都係629嘅。不過後來唔知點解變咗。跟住後嚟南港島市一通車，咪客量咪大啲咯，搞到佢好快就已經即刻係哇減到得翻5架，而家淨係得翻唯一一架添。因為佢跌得好勁啊嘛，所以運輸署即係政府咪即刻減到得翻5架，蝕大錢。咁長期運燉嘅629其實。但係我覺得唔可以完全取消咯，總之都要而家嗰唯一一班咧1001班應該要 keep 住咯。你話俾啲人可以即係有時間嘅話，得閒嘅話懷念下咯，算係喺度上車咯，懷念下。不過佢仲要經翻銅鑼灣，即係經多銅鑼灣一個站，懷念唔晒咯，唔係直接咯，變咗。佢轉免費會唔會可能多翻一客？或者要開蒙巴士咯，但係冇可能嘅，因為佢開蒙巴士要整到好價錢好高咯。係喎，咁咪開條 H629咯，不過價錢唔好咁高咯。可能成日20蚊咯。哇！頭先有5個差佬，而家得翻1個。最緊要係嗰條線一定有2蚊，咁樣就應該會多快啲行。成堆樹吹過嚟嗰次，你睇後面，睇唔到。你見唔見啲樹跌晒落後面嘅咩？睇唔到，後面有樹，就係見到啲樹喺度飛。你應該行過去睇下啲陣，你應該喺度有。哦。即係其實我當初咧，真係以為佢係真係有創意啊！11.3都原來佢係為咗開呢條路線，所以先整嘅。
即係話政府話 AM 嗰架車，即係政府一早就話叫佢開呢條路線，所以叫佢整定先。有效量其實都一般嘅，即係可能平一少人啦嚇，咁可能我相信嚟緊個星期六就多翻啲人。咁就平一嘅少人咯。循例都要停一停下。哇！點解嗰度幾乎全部都係亞洲人，但係唯獨是有個係白人嚟嘅？地方都係，即係真係衰啲咁咯。係通常專程嚟嘅都係大陸人咯，香港人根本冇幾多個會專程嚟呢度。不過嗰兩個單車友啊例外啦，即係冇乜香港人係會即係得閒嘅時候係專程嚟呢度咯。我都唔會。即係純粹我坐呢架車經過嘅時候就會咧，即係經過但係唔會落地咯，會專登落地。正如我唔會喺港珠澳嗰度落地咁㗎嘛，我淨係最多可能經過但係唔會落地咯。咁如果架車清客嘅司機要求你落車咧？如果咁即係，如果佢係即係可能突然間壞咗、炒咗嘅話，咁要落地都冇辦法啦。咁如果係咪炒咗嘢嘅司機一定要喺度落車？喂，咁條路線唔係㗎，咁嘅話，咁呢個佢問題啦。係。北大桃园公园，此时10号，从即将抵达海洋公園。唔係啊 ，X 字頭啊。叉字頭啊。XZ 948嚟。唉。
呢個阿伯呢個 fans 一睇就知係電動啦。唔通係前面嗰部？啊有咩頭先前面嗰部咧，嗰隻啱啱開嘅。 ？YN 嘅喎，見到啱啱最前面有一架係 YN 嘅喎。喂，我嗰個係 M。知啊，我咪話嗰架唔係喎。喂，轉咗嚟呢度，唔係我嗰部嚟嘅，係咯，都話 YN 咯。我嗰部又留咗喺中廠啦。嚇？喂，我以為直行嘅添。我算唔算係唯一一條開篷巴士會經嘅路咧？即係唯一一條巴士會經呢度啦。冇啊！我嗰架車冇人報啊！今日陣間會去邊啊？我都話我冇睇過佢啲路線啊。係赤柱啊嘛，老實。我梗係知啊，即係佢中間會經過呢個位，冇認真咁睇過。我淺水灣咯，下一站定海洋公園。會展射貨區，即係哇！呢度旅遊巴嘅同埋小巴停車場，小巴小田。即係行香水咯。哇夠樓咩？喂！哇好高難佢梗係度呢個位。夠啦，如果唔係佢點會開呢？佢點會行呢度啊？哇好高難度喎！唉，不過呢度係咯，成日都有水馬，就好似機場咁樣，成日都喺度起緊嘢。我揸我可能要褪車添啊！梗係啦，黐話㗎你揸到車咩？我唔係啊，OMSI 揸過啊。咁但係佢唔係即係佢冇辦法，真係100%唔係出嚟㗎嘛。唔係佢係100%還原嘅咯。咁犀利！即係包括連佢幾時整路啊，改成點都可以 update 得前啊。可能會遲1-2日 update 咯。即係有時啲路咧，佢失驚無神話變就變㗎啦，好似即係機場嗰啲路咁樣，失驚無神話變就變嘅佢。唔係佢係重大工程先會改咯，即係可能輕微工程，可能壞車係唔會。唔係啊，即係因為機場咧，你都知起緊航天城同埋附近啲嘢，所以佢好多水馬咯嗰度，成日喺度啲路有少少變嘅。其實以後客運大樓係咪已經開啊？咩啊？好似唔知喎，我就知佢拆咗好耐喎，我唔知會唔會開唔係翻。佢而家重建咯，佢而家。係咯，所以你見機場咧，成日整路咧，啲水馬可能又會搬少少咪就係。不過咁喎，S1咧，佢兜完1號客運大樓南北咧，之後仲要兜2號客運大樓。嚟緊佢話會變咁樣變。咪係話想所有 A 線都經2號客運大樓咯？咁以往都係㗎，佢仲喺度嘅時候都一定要經2號㗎。佢啲車咪喺地面嗰層咯，我同埋 S1 都係只要行過去咯。你 S1 佢好似話好想兜埋2號客運大樓。不過其實我真係我又唔知，我又唔識行咯。以前我就如果由假設坐 S1 行去2號點樣行咧，我唔識啊。搭地鐵咯。咁但係以前咧 E41同大西北嗰啲 E 車咧，佢經1號客運大樓，但係佢唔經2號客運大樓，咁嗰啲人點算咧？係咯，點樣行過去？佢1號客運大樓咧。佢之後就即係佢以往咧，佢係大西北同嗰啲 E 車同 E41咧，佢會上去1號客運大樓嘅，但係佢唔經2號客運大樓咯，佢就係。咁變相啲人咧，好唔方便咯。如果1號客運大樓行翻佢1號客運大樓嗰度check in 咁樣，即係1號客運大樓嗰邊搞掂咗行李嗰啲嘢先，跟住你入到禁區入面咧，你係有條鐵路係1號客運大樓去2號客運大樓咯。其實我唔係以前2號客運大樓咯，有咩作用咧？唉，疏導啲人咯，而家 Terminal 1幾多人啊？其實以前有或者坐咩航班可以用到2號客運大樓嘅？咁我真係唔知喎。我淨係知洛杉磯係有4個係咯。唔係，但係而家好似話想起埋3號添喎。你講香港啊？係啊。話3號會誇張得滯啊！我唔知啊嚇，啲人建議話起3號咋嚇。
啲人建議，我諗到時真係起好都幾難搞。如果真係起完之後，咁啲巴士咪又越整越長咯啲時間。係咯。變相司機都要遊車河。變相咧有苦了司機咯，又係，仲有苦了啲旅客咯。啊，即係3個客運大樓咁多。如果佢好似而家咁得一個，其實係方便好多嘅。即係如果我假設真係，喺落拆機，如果我揾唔到嗰4個客運大樓，我揾唔到自己嗰個嘅話，或者我去錯咗咁，哇！隨時我想問咧，你唔拍片嗰部手機係咪 Samsung 嚟㗎？係啊。喂，咁你我過條片咩啊？喂，冇咁多容量啊！哦，盞搞掂先啦。唉，香港仔啲空氣好過洪水嘅。不過咧，都係要閂啲窗。咩啊？之前坐 H1B 嘅都試過啦。我 H
車系統搞掂翻咯哦，喂，嗰度個廠係喎。哦，我想睇一部嚟啦。哇！咁嘅樣。X4喎，特別班啊！佢只不過係喺呢度仲有1分鐘開車啫嘛，即係其實佢本身都會經呢度嘅，佢可能擺咗喺呢間廠度，咁咪順便開翻班特別班咯，睇下可唔可以有少少乘客上車。但係個摩著翻，即係好似點解我哋即將抵達深水灣。We will be approaching 冇錯，佢唔係話終點站我們咧，即將抵達深水灣。可能觀瀾車呢度見到啊，嗰度，即係之前喺度搞到上面啲內唔停咗咯。不過我想問下，咁如果留喺嗰度啲工作人員點搞咧？唔係啊？你見唔見到嗰度咧？最低嗰條電塔下面好似有啲類似樓梯，或者你好似有兩條線咁嘅嘢，佢有樓梯噶嘛？咁佢起咗啲樓梯啲山徑啊嘛，梗係佢行上行落咯，行山啊咪要。喂，佢平時整電梯都係咁樣行上行落噶啦，要維修冇嘅時候。有海洋列車啊嘛，海洋列車點樣？唔通喺嗰度整個升降機啊？升翻上去電塔嗰度啊？可能真係嘅，係我哋唔知啫，可能啊，我哋冇影響，我又唔知。快冇人上啊！就係咯，即係點解魚巴咧有架紅聯道去昂坪嘅巴士線啫？啫嘛。係咯，即係呢架車。佢運車入去啫嘛。所以呢架車都係順便咯，順便行翻程，睇下可唔可以有啲客咯。有客嘅話，咪即係代表都可以收翻少少錢。係。佢都係順便可以。有拎環，不過冇拎到。為保障客客嘅安全，請勿將塞好伸出上車內，同時巴士行駛期間請勿離開座位。1071701171。請自身身體伸出上頭才更快。同時巴士行駛期間，請注意跟後以前我記得坐170咯。喂，但係其實呢度有個山路咧，係可以俾私家車上去嘅。哦，不過警察學院都係呢一套。即係以前我細個第一次去海洋公園走嘅時候，就係坐170翻去沙田咯，就係。跟住再轉，當時唔知合併咗未啊兩邊啊？幾多？有零幾年㗎。我點記得我嗰陣，即係我點記得嗰陣係幾多年前？你記唔記得你幾歲去先？都唔記得啦，我就係有啲畫面啊嘛。咁我諗你應該都係坐九廣東鐵啦。即係當時可能就係知道，我估可能就係知道咧有架車去到沙田嘅，所以就上咗車咯。我估啦嚇。始終當時都冇南港島線啦，根本啲巴士同時唔過。可能當時同行嘅人見到話有架車可以去到沙田，沙田港鐵站嘅咪上咗車咯。
暑假就可能都係日日都咁多人，因為暑假咧細路仔放假可以搞到大人都會跟住放假係嘛？你唔使佢俾有隊落去得嘅咩？係咯，所以咧，好似我哋家人咁樣，我哋有假放，所以即係如果俾咗星期六日，可能都會好多人。哇！啱11個，而家變咗12分鐘。喂，架紫色嘅車都踩埋上去啊嘛，真係。如果啲車快得滯咧，3、4咪錯埋去咯。消防局技救站。有陣時唔知點解佢咧個閘係會開住嘅咯，可以俾人影到入邊啲消防車入救車。之後睇嗰啲有啲人咧專門影呢啲車啊嘛，跟住就影到咯。車有車牌848，都冇車 K 同848同一個 number。係咪 K 車長揸㗎？唔知啊。喂，嗰架係嗰啲老細車嚟嘅喎，嗰架嗰啲長型嘅房車咧，即係我都話呢啲車泊唔到一般嘅車位啊嘛。所以通常咧都係要有個司機去揸咯，跟住通常買家都係做乘客㗎啦，唔會做司機嘅咯。
園咧，我假設入去轉咗第一個彎之後咧，佢仲有第二個彎㗎嘛。我睇過條片咧，就係咁啱佢兩架巴士咧經過，跟住其中一架要停喺度俾佢過線。大潭水壩之前就話咧，大棠水壩好似而家起咗紅燈啦，變咗以前冇咪會咯。我記得曾經就係好闊嘅 Tesla 同架森巴嘅嗰架。係啊，我有睇東張西望。喂，其實佢多咗0.2 cm，咁佢點樣攝到入去㗎？佢話多咗0.2 cm 喎，俾佢兩架車加埋呢條路。佢多0.2 cm，咁點解佢可以咁都過到嘅？嚇！我真係好奇。佢架 Tesla 就2.7米啦，跟住嗰架車嗰架巴士就2.5米，跟住嗰條路得5.0米嘅喎。咁佢點樣攝到過去啊？咁都攝到嘅嚇？呢度淺水灣啊，深水灣咧上得車嗰啲人通常都係鬼佬嚟嘅。通常梗係啦，即係呢度係比較異國風情㗎嘛，即係可能個風格比較貼近佢哋鄉下嘅風格咧呢度，所以咪比較多西方人去聚居咯，愉景灣咯一樣。星期六日呢個泳池肯定爆晒棚啦！我見到有2阿伯喺度游水，我諗星期六日佢哋都唔敢過嚟游水嘅啫，因為太多人。所以我話咧，做呢啲嘢咧，最好盡量平日有假嘅時候就做咯。因為星期六日咧或者長假咧就好多人，所以平日有假咧就盡量做呢啲嘢咯，即係想做嘅時候盡量。佢扭咗少少扭入去停車場，喂咁樣停車場泊晒車，佢咪冇得扭入去咯？都點避開對面架車？可以睇到人哋屋企咩樣嘅右邊，我見到有2架車。呢間屋又係咩樣咧？哇！我見到有古董車添，古董嘅開篷車，即係冇車頂添啊！嗰間古董車。喂，啱先，喂，個司機唔着制服嘅。邊個司機唔着制？啱先綠叉嗰個。睇唔到啊！佢着恤衫㗎嘛，係咪啊？長袖恤衫啊？佢是着便服街衫咯。由得佢啦。佢唔係模型司機嘅就得啦。呢間屋又係咩樣咧？你睇到個天？即係有時我都話啦，曾經有一間係入邊有林都好擺嚟啫嘛，睇到。頭先有間就睇到有古董車，40X係40X。不過呢間屋咧就係啊，即係睇到個天台嘅。哇！點解好似個地板好似凹咗少少嘅？我感覺到佢上面。我晏啲冇去㗎啦，後尾。見到好似架巴士，好似有燒過
係同勞斯羅斯都係嗰啲英國嘅嗰啲高級嘅車。法拉利陳列室啊，呢間屋啊就係呢間屋啦。佢上一任係 Benz 嘅陳列室嚟嘅咯，跟住09年定10年變咗法拉利。我見過啲 Google 街景咧，啲法拉利可以擠到去出邊都有嘅真係。但係以前法拉利咧，除咗淺水灣咧、銅鑼灣咧，九巴廠咧、沙田嗰個咧、沙田廠咧，附近咪有間 Tesla 嘅店嘅，我唔知你知唔知啦。但係我睇翻街景，以前係都係法拉利嘅喎，係咯。呢以前法拉利唔係淨得淺水灣呢個地方咯，而家得翻淺水灣呢個地方。但係法拉利同瑪莎拉蒂係同一個公司或者集團嘅咯，但係嗰度唔賣瑪莎拉蒂，淨係法拉利。來到太平廣場，一路別克至三里老街，我們即將抵達世紀廣場。斜船廣場有咁快咩？啱冇㗎，係咪法拉利定係 Porsche 嚟嘅？睇唔清楚。啱冇㗎，考車行。係應該係法拉利嚟嘅，我記得。唉，盡致公交，好似全一個地方都見到佢咁樣。即係港都有見到佢咯，葵涌有見到佢，其他地方我唔知啊。乘客喺車廂站立及行等時，請緊握扶手，確保安全。如果乘於乘客上落班前能夠看到，同時在車廂站時呼吸時，請盡量舉手，確保安全。喂，呢度其他嗰啲260嗰啲都係行呢條路咩？我真係唔記得啦，我真係唔記得。係啊，哇！呢個圓形嘅，我見到係樓梯嚟嘅喎，呢個圓形嘅樓梯。哇！右邊呢間屋，佢應該係好多個單位嘅喎，右邊。我呢個應該每一筆咧都係一個單位，可能3層嘅可能啦。我唔知啦，呢個屋企係咪每一筆都係一個單位嚟嘅，由地下去到第3層，可能。所以
哇！仲有8分鐘呢個過程。
市廣場93啊，真係要門嗰啲位。嗰張卡幾時？點解擺咗喺度嘅？喂，而家落啊？準備落車啊？嚇？未到啊？因為呢個未到啊？爭啲有次咁嘅，係咪？未到。係咩？喺呢度咩？喺呢度啊？叫我哋攞翻個袋先。唉，如果係啊，主要係清客㗎啦。不要下车，请看到站前，请扫2维，上车2维，请仔细携带你唔係啊，好快就黐線嘅嘛。谢谢合作。好的汽车来到天湖区，特别地方，旅游员可以乘3米保证。我们提供抵达事故村事故视频。41000行973喎。咩車？哇，唔係嘛？係啊，973係少用鐵甲嘅。轉到咩？啲彎位？唔係啊，11.3㗎嘛，咁個價。呢本身以前呢款嘢有冇入過赤柱㗎63。或者65？唔係啊，其實我記得啊嚇，佢好似係前幾個月咧無啦啦唔知點解攞咗啱先嗰部車試咯，跟住試好特別，跟住95都行啩，哇！我们已经到达终点站，下车时请仔细携带您的随身物品，请谢谢同其他，再见。即係你嗰14號，所以再行前啲。唔係你赤柱炮台啊嘛。同埋或者監獄咯，監獄驚唔驚㗎？咩啊？去總站咪喺正監獄出面咯。唔係，係啊，赤柱監獄。我都好似勁咯。哇！邊個咁冇公德心，走咗塊水牌啊！1個鐘頭。